放工咁攰啦，即係翻到去抱住攬住佢哋就會覺得好幸福噶啦。兩隻貓貓叫咩名？雪雪同埋 Woody 啊，佢哋兩個幾多歲？雪雪就2歲半，咁 Woody 咧就1歲半啦。佢哋兩個性格其實好唔同嘅。咁雪雪咧以前初嚟到屋企嘅時候咧，佢係好怕醜啊，好文靜啊，中意匿埋嘅。咁但係咧養耐咗之後，佢就開始其實變到好親人咯，即係我感覺到佢越嚟越信任我啦。至於 Woody 咧，佢就由細到大都係一直都係好活潑、好活躍啦，好中意玩啦，又好中意食嘢啦，同埋即係好奇心比較旺盛啦。你哋之間咧有冇啲互相嘅默契啊？有啊，當然呢個都係養得耐咗咧，先至大家培養到呢個感情出嚟嘅。我會知道佢諗咩，咁佢又知道我想佢點樣咁樣咯。可能我拍一拍張台，咁佢就會跳上嚟咁樣咯。養咗貓貓之後帶俾你嘅幸福感係啲咩啊？你覺得？見到佢哋好可愛啦，同埋即係放工咁攰啦，即係翻到去抱住攬住佢哋就會覺得好幸福噶啦。同埋有個 bonus 咯，就係即係佢哋都好嗲我嘅，即係我一抱起佢哋咧，佢哋就會有嗰啲煲水聲啦，又會挨喺我心口啊，即係我都感覺到佢哋都好愛我，好信任我咯。初養嘅時候係唔會有呢一種親密嘅聯繫嘅。